Hello, welcome to JT Channel。Hi，熱熱辣辣，今日會整一個無油煎柚子雞翼。材料非常簡單，就係3樣嘢嘅啫：雞翼、小檸檬同埋蜂蜜柚子茶。咁我今次會整15隻嘅。咁檸檬方面呢，揀個細啲嘅檸檬，用半個就夠啦。跟住就加埋蜂蜜柚子茶就完成噶啦。首先將啲雞翼解凍，然後洗乾淨。跟住我哋就可以落少量嘅鹽醃佢半個鐘，然後就可以準備柚子醬啦。咁今次會用到嘅係蜂蜜柚子茶。咁呢，因為整嘅雞翼有15隻比較多，所以我就用6匙嘅。咁小檸檬呢，我就會用半個。咁其實因個人喜好而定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食酸啲嘅，你可以落多少少檸檬。咁你中意甜啲嘅，咁柚子茶嗰方面就可以加多少少。將檸檬汁同埋柚子茶混合，咁就完成咗個醬噶啦。因為係無油煎雞翼，所以呢，我哋煎之前呢，要確保雞翼係一定要乾身，如果唔係就會黐鑊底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可以有時間就擎乾佢啦，冇時間呢，就可以用廚紙印乾佢，咁要印到佢好乾身嘅。好，搞掂晒啲雞翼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燒紅個鑊啦。咁個鑊呢，就要用中火熱咗佢。咁熱到咩程度呢？就係要個鑊熱到呢，有水珠彈落去之後呢，就有走珠嘅現象嘅。然後就等嗰啲水珠蒸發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煎雞翼噶啦。然後就可以落雞翼啦。咁記得呢，雞翼呢係個皮向下嘅，咁就可以呢，將嗰啲油分比較高嘅雞皮呢，嗰啲雞油逼出嚟煎翻隻雞翼嘅。咁可能好多人都驚黐底啦，所以好多人煎雞翼嘅時候呢，都會落咗好多油先至煎嘅。其實唔需要嘅，因為雞呢本身佢都會有佢嘅油分。咁雞皮裡面嘅油分其實都幾多噶。咁我哋咁樣熱咗佢啦，咁個雞皮就會釋出佢嘅油分。咁我哋就用翻雞本身嘅油嚟煎佢嚟煎呢隻雞翼啦。咁可以見到其實啲雞油都唔少噶。咁我哋就一路煎佢，煎到佢嗰個位呢金黃色嘅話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反啦。咁其實有2個方法嘅。咁呢個第一個方法，直接見到佢金黃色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攞筷子喐下佢，咁就可以將佢反轉噶啦。咁有啲黐得實啲嘅，可能要等一陣再反啦。咁就反咗啲易反啲嘅先咯。咁反晒之後呢，我哋喺另外嗰面呢都要煎大概2分鐘左右啦。然後我哋就吸埋蓋焗3分鐘左右，其實就差唔多得噶啦。咁我哋點知熟唔熟呢？最簡單方法攞筷子呢，係吉入隻雞翼度。如果吉得入呢，其實就 test 到裡面其實都熟噶啦。咁呢個方法呢，就可以煎完啲雞翼呢，佢入邊嘅肉呢，其實都仲好滑嘅。呢個煎焗咁樣嘅方法去做嘅話，咁另外一個方法呢，就其實就係都係將啲雞個雞皮擺喺下面咁樣煎咗大概2分鐘左右先。然後你想反佢之前，你見到金黃色啦，我哋就吸蓋焗一焗，焗大概1至2分鐘。咁然後呢，再開蓋啦，將雞翼反。咁呢個方法呢，我試咗之後呢，我覺得係比較好用嘅，所以我個人會建議呢，用第2個方法，因為呢係會容易啲去甩隻雞翼出嚟。咁個皮呢，仲即係好完整嘅，可以就比較完整同埋靚啲嘅。咁同埋雞翼呢都快熟啲嘅。咁所以我 prefer 呢都係用方法2呢個方法。咁大家都可以。雞翼啦，咁金黃色嘅雞翼好靚。咁依家呢，就再做埋最後一步啦，簡單而隆重，將啲柚子醬呢淋落去。其實咁就大功告成噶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
咁呢個菜式呢，真係非常適合夏天食㗎，因為呢，佢酸酸甜甜咁，其實好開胃㗎。我試食完之後呢，我就覺得好似食緊一件柚子檸檬 cake 咁啊，覺得好得意啊種味，好似呢食緊甜品咁喎又。咁其實佢入邊呢個肉呢都好滑嘅，鎖住咗啲肉汁啦。咁佢外皮呢又有少少脆咁樣，咁所以呢係一個非常容易同埋快捷完成嘅一個下午茶。咁加上呢係無油去煎出嚟嘅，所以就唔會有一種油膩感，反而係好清新嘅感覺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一齊整啊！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哋 ，share 俾朋友同埋 subscribe 埋我哋啊！Thank you，拜拜。